OK，先嚟睇睇有咩早餐食，有三文魚啦。咁呢度啲 yogurt 我感覺放到好似 Lush 啲面膜咁樣。我哋依家嚟呢個咩 Light Camera Action。原本啱啱我老公同我講話，佢啱啱睇嗰個快速通關嗰個 mon 嗰度見到話咩元宵飛車暫停，跟住我就話你玩啊，我話我唔玩啊，嗰個太恐怖啦，太玩心跳啦，我唔得，我就話你喺上邊玩，我喺下邊等你。佢居然同我講話嗰個還好吧，唔係啲垂直嘅，唔會好恐怖啊。我就嗰個高度我就已經唔得啦，我老啦。大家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咁我哋一齊將影片睇落去啦。Hello， 大家早晨，今日係新加坡嘅第2日，咁依家係朝早嘅7點半，然後我哋今日係要去環球影城玩，咁我哋依家就要先落酒店食個早餐先，咁俾大家睇下今日起身之後，哇！拉開窗簾嘅 view 超靚。睇住呢啲咁嘅景色，你就會覺得啊，我唔想出門，我想喺房間裏面踎成日，跟住唔知做乜嘢，呢度爆咗粒好紅嘅痘，好痛啊！啊天啊！咁我哋依家先去食早餐，跟住翻嚟將自己嘴執一執之後，就出門去環球影城。同埋咧，我想俾大家睇下，對於廣東人嚟講，食早餐嘅一個好隨便嘅點就係大家都係將自己執得整齊，刷完牙、洗完面、換完衫，然之後頭髮 set 好，隻鞋都着埋。但係廣東人就唔會，就係刷完牙、洗完面，如果可以着睡衣嘅話，就會着睡衣，絕對唔會換衫。跟住酒店拖鞋着埋落去，要嚟食早餐啦！坐靠窗还是靠食物？靠窗吧。選咗個靠窗嘅位置，我而家要去攞我嘅早餐咯。OK，先嚟睇睇有咩早餐食，有三文魚啦，同埋好多種類嘅火腿以及芝士，喺度真係可以實現到芝士自由。跟住有乾果啊，同埋堅果之類嘅。咁呢度啲 yogurt 我感覺放到好似 Lush 啲面膜咁樣。咁大家嚟睇下我嘅早餐嗌咗啲咩嘢。首先第一個 yogurt 藍莓 yogurt， 然之後上邊有啲我唔知呢個咩，反正呢個就係啲藍莓乾。跟住嗌咗個最中意嘅荷包蛋，同埋cheese 啦，仲有嗰個火腿同埋啲三文魚。它三文魚是煙燻三文魚。有個好吃。Hello， 我哋已經嚟到環球影城呢度啦。啱啱坐車路上快到嗰時，突然之間同我喺度落大雨，天啊！琴晚我哋喺嗰金沙嗰度嗰時就已經講話，今日千祈唔好落雨，一定要大太陽。咁跟住今日起床嗰時見酒店嗰邊都覺得好似唔錯，都係有出太陽。但係後尾臨出門嗰時就發現，點解天空開始有啲烏雲咁樣？跟住依家就開始同我落大雨啦。希望佢嘅雷陣雨落完就唔好再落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啲雨聲真係好大，超大，就霎時之間開始落狗屎。啱啱玩咗呢一個咩慢速太空船，
都幾得意下。然之後我哋玩完之後發現出邊排隊排超長，好希望我哋買咗嗰個快速通關，這是什麼？透過電影通效果讓你用你可能會被淋濕，這是不是類似4D 啊之類的。那要去嗎？我哋依家嚟呢個咩 Light Camera Action， 呢個 Light Camera Action 睇嗰個簡介就有啲似係嗰種4D、5D 嘅電影，即係你會 feel 到有水啊啲咩咁樣嘅。咁我一開始唔可以玩啲太過於玩心跳嘅遊戲，要循序漸進，先玩啲平和少少嘅。原本啱啱我老公同我講話，佢啱啱睇嗰個快速通關嗰個 mon 嗰度見到話咩雲霄飛車暫停，跟住我就話你玩啊，我話我唔玩啊，嗰個太恐怖啦，太玩心跳啦，我唔得。我就話你喺上邊玩，我喺下邊等你。佢居然同我講話嗰個還好吧，唔係啲垂直嘅，唔會好恐怖啊。我就嗰個高度我就已經唔得啦，我老啦。由於看完出來整個人幾乎全濕，就沒有拍那尷尬的場面，讓我們直接跳到下一個遊戲吧。而家我俾我老公拉咗嚟玩一個我感覺好恐怖嘅過山車，但係佢話喺後把，佢嘅喺後把同我嘅喺後把真係好唔一樣咯。因為我感覺好高，同埋彎彎轉轉好多，可能我真係老啦，唔適合玩呢啲。可以見到佢真係好高。啱啱唔係話嗰個過山車好恐怖嘅，但其實一啲都唔恐怖，佢只係高啫，因為佢要從下低嗰度咁樣轉上嚟，但實質係唔恐怖嘅，因為我有排隊嗰時，我哋有見到有個婆婆。佢都有坐。後來我哋喺路上就遇到咗一場恐龍嘅 road show， 咁喺度睇 road show 嗰時就見到隔離有個小男仔，佢真係好得意啊！天啊，睇返視頻都覺得佢好得意。佢係嗰種好想睇恐龍 show， 但係佢又俾嗰個模型嘅恐龍嘅嗰個叫聲嚇親，咁跟住恐龍一叫，佢驚到就縮喺佢媽咪嘅身後，但係佢又嗰種又縮起身，跟住又想睇，又縮起身又想睇嗰種表情，真係太得意啦！我哋依家感覺好似差唔多全部啲遊戲都玩晒啦，可能就有啲好無聊嘅，然之後好小朋友玩嘅嗰啲嘅話就未去玩，所以依家我哋諗住話再行多轉，然之後將啱啱我哋未玩嘅嗰啲，用嗰個快速通關咁樣玩佢。變形金剛都沒玩到。變形金剛不是拍照嗎？不是啊。還是這個？它不是我穿，它都壞掉了嗎？對，那我們再去變形金剛。而家嚟玩變形金剛。而家嚟玩呢一個。原本玩呢個嗰時，佢突然之間話遊樂設施縮咗，然之後冇辦法玩，但係唔知道依家仲可唔可以玩到呢？好啦，非常抱歉，變形金剛仲未收好，冇得玩啦。我啱啱喺度玩緊過山車，我先聞到一陣好香嘅炸雞味，玩到我越玩越餓。Hello， 大家，依家我哋嚟咗呢個珍寶海鮮呢度，咁我哋預約嘅係8點半，咁啱好依家係8點，仲未到鐘，所以我哋就要喺旁邊度坐住先，等8點半之後去嗌我哋嘅名，咁我哋就可以入去食飯啦。跟住啱啱行過嚟嗰時就見到嗰個，我哋就見到松花肉骨茶都喺隔離，所以我哋食完呢個之後就可以去食松花肉骨茶啦。讓我們來沉浸式吃飯吧。
行到松花肉骨茶呢度，發現佢已經關門啦，所以依家我哋就先入嚟買湯包返去。我哋兩個有思考緊要唔要聽日朝早瞓醒之後嚟食一碗，因為我見佢呢邊呢一間創市店係朝早10點開門，咁我哋晏晝2點，不用，謝謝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咁我哋係晏晝2點嘅機，所以都仲係有少少機會可以嚟食翻轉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條影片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睇嘅話，記得要訂閱我嘅頻道，以及點讚同埋留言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歡樂嘅時光特別快，又係時候同大家講。